Hello，各位網友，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啲好重要嘅信息，係特別啱一啲如果想喺蘇格蘭或者英國買樓，其實都啱嘅。總之全英國啦，咁可以咧點樣去低風險高回報買樓收租，係點樣去揀呢啲嘅咩嘅物業啊？咁同埋就係同大家分析下，即係究竟咩物業係適合我嚟收租嘅咧？同埋點樣？如果你唔喺英國，你個人身在英國以外，喺海外又點樣可以買到英國樓呢？好啦，第一啦，買 house 咧，咁我盡量勸大家就唔好啦，唔好揀啲咁大嘅屋啊，因為咧你要諗下呢一個角度，你而家買層樓唔係自住嘅，你係買翻嚟收租嘅，咁千祈唔好用你自住嗰個角度去睇，唔好用你嗰個自住嗰個審美啊嗰個眼光去睇。唔需要有靚花園，唔需要前邊有 driveway 嘅。你搞咁多嘢咧，最終咧你只係造成可以好多潛在嘅維修嘅風險俾自己嘅啫。咁第一，你前邊有 driveway，咁佢可能耐咗咧，佢會有積水啊，有草生啊，有好多可能有啲圍欄撞毀咗啊。咁後邊花園咧，又可能咧會搞到好撈教啊，大風吹啊，吹爛啲圍欄啊。咁所以咧，你其實咧都係揾嘢嚟搞嘅。你千祈唔好諗要自己住咧，又要大啲，又有招呼朋友。但係你出租嘅話咧，你就唔好為個租客諗咁多嘢。總之其實咧就係總之一個單位冇嘢維修，冇嘢煩，啱啱夠佢住咁就得㗎啦。咁不論兩房又好，三房又好啦。咁其實你買 apartment 都有噶嘛。咁同埋就係話咧，獨立屋咧有一個更加唔好嘅地方啊，除咗維修之外，就係佢私隱度太高啊。因為如果大家咧有睇過一啲講英國嗰啲咧好極端嘅租客，尤其我上一集都講過啦，就有一啲nightmare tenant，即係噩夢嘅租客咧，佢真係會搞到你間屋咧，真係亂七八糟嘅，甚至乎咧直頭破壞咗你樓宇嘅結構啊，同埋佢會喺入邊咧做一啲非法嘅嘢，而側邊隔離鄰舍係唔知道嘅。咁呢啲案例喺香港喺英國係好多嘅。第一佢可能將你間屋咧再放租出去sublet，佢做二房東，呢啲係好常發生嘅，尤其英格蘭好多嘅。咁同埋咧，佢可能喺入邊咧係種大麻毒品，因為完全冇人聽到佢間屋入邊發生咩事噶嘛，又有前後花園有圍欄，做一個護城河有啲咩人出入完全冇人睇到嘅，咁係好可怕嘅。往往個事情咧去到最惡劣啦、最極端嘅時候咧，先至會俾人發現嘅。咁所以就係如果你話租 flat apartment 咧，咁佢有啲咩，永遠都會有人經過佢門口噶嘛，會發現到可能有啲古怪聲響啊，有啲可疑嘅人物出入啊，咁會早啲會知道咯。咁所以就係唔好揀 house 不論佢係 terrace house 啊、semi detached 啊，我都唔係咁建議。一來又貴，令你個回報低。好坦白講，你買一個 semi detached 嘅 house，咁可能要15萬英鎊，或者可能平啲都有嘅，10萬英鎊都有嘅。咁但係你租出去咧，其實又係咁上下價錢嘅啫喎。你一個3房嘅單位，又係租可能900鎊。有啲可能都冇添，可能得700鎊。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3房嘅 flat，一個3房 apartment，咁其實如果間隔企理咧，亦都係租到700至到900鎊嘅喎。視乎佢嘅裝修啦、位置啦、各方面配套，其實爭可能只係爭20% 嘅啫。但係咧，一個 flat 同一個 house 嗰個價錢咧，絕對嘅差距唔係爭20% 咯，可能係爭成40-50% 嘅。咁所以就係建議大家真係唔好揀 house。咁咧維修多好多嘢，仲有屋頂都未講，屋頂又會有問題喎，屋頂有漏水啦，同埋可能又會打大風啦，又吹裂咗你啲瓦，吹冧咗你啲瓦，跌咗幾塊落嚟啦。咁同埋就係私隱度太高啦，佢入邊做啲咩唔知嘅，同埋唔好話租霸，同埋好多人咧，總之呢度不論白人又好，非洲人又好，中東人、南亞裔咩都好，佢哋嘅生活習慣咧喺我哋眼中咧，其實我哋覺得係唔係咁好嘅。咁但係往往你嘅租客咧，好多時都係呢啲人嚟噶嘛，絕對部分都係呢啲人嚟噶。香港人咧都有時都聽講過話咩啦，啲香港人租英國樓都搞到好瀨啡啦，何況嗰啲國籍嘅人啦，因為真係嘅，唔係歧視，而係佢哋真係自細生活習慣，佢哋嘅嗰個國家所有嘅環境。全部人都係咁嘅，佢哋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嘅，但係佢嚟到呢度，即係同我哋一比較，就會覺得有一個好大嘅出入，有一個落差。因為我哋嘅
企理嘅香港人啦，講企理嗰啲啦，負責任嗰啲係即係好似日本人咁乾淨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咧咁辛苦買一層樓翻嚟，你就交俾一個咁嘅租客，即係老馮幫你整壞佢嘅，老馮幫你整殘間屋嘅。因為租客嘅保護係好高噶，即係法例係好保障租客嘅。有啲咩事其實最終都係落翻你業主嗰度咧負責翻嘅。你變相你咧負責晒所有嘅維修嘅費用。咁所以其實就係真係無謂啦。你千祈唔好用你自己自住嘅眼光去買收租樓，係啦。咁就係講翻咧，如果買收租樓咧，直頭可以揀一啲咧係冇 gas 嘅、冇煤氣嘅樓。點解咧？喂，有 gas 嗰啲暖好多喎，話間屋咧就好啲喎，冇咁潮濕喎，係咪平啲喎？其實呢啲都係嘅。咁但係因為咧 gas 有一個問題就係，始終佢有一個風險啊。佢就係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啲好可怕嘅新聞 ，gas 咧一爆咧係爆到七彩嘅，係災難性嘅。呢度可以爆到直頭好似真係俾俄羅斯一個炸彈炸落去咁樣嘅，連隔離左右幾間屋都爛晒嘅。咁所以就係如果可以可免則免咧，就揀翻呢用電嘅我買嚟收租。其實電嘅話其實唔爭好遠嘅，嗰個費用而家電費都平翻啲，同 gas 嘅差唔多。應該話 gas 嘅加幅啊追到個電啊。咁同埋就係因為電你都可以俾少一個嗰個每一年咧檢查嗰個 cert 嘅費用啦，同埋就真係少咗一個爆炸嘅風險啦，同埋就係始終你嗰個住客你都唔知佢點住嘅，佢有時真係可能好瀨啡啊，或者係好唔小心啊，唔覺意即係有啲嘢咧撞爛咗你啲水管啊，因為你啲水管走勻全屋噶嘛，你有 gas 嘅水管，咁可能真係有啲尖嘅嘢咧。鑿一鑿嗰條銅喉咁啊，穿個窿咁就麻鬼煩。咁咧可免則免，少煩一樣嘢就少煩一樣嘢。咁你唔可以用你自己諗嘅啊，我梗係用 gas 用 radiator 方便啦，掛啲衫喺度就乾。啊電嗰啲唔可以噶嘛，啊電嗰啲就要另外咧再揾乾衣機或者點樣去晾乾啲衫。咁但係如果俾我咧，我就係寧願揀咧純電嘅，咁就冇咁煩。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咧，因為英國政府而家咧就話咧，2028年咧就需要所有出租物業咧個 EPC 啊，嗰能源效益咧一定要達到 C 嘅。咁坦白講咧，就算行 gas 嘅物業咧，都唔一定係達到 C 嘅，好多都係介乎 C 同 D 之間嘅。咁所以咧就唔一定話一定要揀行 gas 嘅，行電嗰啲咧好多時都而家都到 D 噶啦。啊有啲咧雖然都係去到 E 甚至 F 啊 G 我都見過，咁但係我相信咧都係可以咧係。去到 D 嘅，如果行電嘅話，佢哋可能換翻啲新式啲嘅電嘅 heater 啦。咁但係點樣去到 C 咧？咁去到 C 就有少少難度，可能你個外牆咧要做一啲即係保暖嘅 coating 啦，再做一啲其他嘅嘢啦，係啲地板可能要再做一啲嘅覆蓋啦。咁但係英國政府亦都有一個寬鬆嘅處理，就係話，假如你真係去到2028年，你個業主真係話，我真係盡咗力啦，真係有 action 有動作去做過，想改善，但係都達唔到 C 嘅，咁其實都係情有可原嘅，都係可以接受嘅，因為佢一定要接受㗎，你明唔明啊？英國政府一定要接受呢啲出租物業喺英國咧，講緊咧有200-300萬間嘅，咁若果當中有30%，我相信起碼有30%都達唔到嘅話，咁點算啊？咁嗰啲業主話：咁我唔放租啦，與其俾你告，咁有2-3成嘅租盤喺市場消失，你可以想象成個市場咪點啊？即係崩潰嘅喎，嗰啲租客全部瞓街嘅喎，所以係一定英國政府係唔會俾佢發生嘅，係一定到時咧係會通融嘅。咁呢個唔係我講嘅，好多咧喺呢個物業投資嘅嗰啲專家或者 YouTuber 啊，或者去教人喺物業投資嘅人咧，嗰啲英國嘅人咧都係咁樣講嘅。咁我都係咧就復述翻佢哋嘅觀點嘅啫。咁咧另外就係話啦。假如你個物業真係好靚啊，哇！即係你用你嘅角度去買翻嚟，哇！你自己好滿意啊，裝修咧係你 ideal 嘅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諗下一個租客佢入咗去住，你覺得佢會唔會想走咧？如果咁正，好多時咧我睇好多英國新聞就係佢租客住到唔想走喎，趕都唔走喎。係亦都試過有一個咧係喺英國以外咧住咗好多年，佢翻嚟英國想住，但係佢英國已經冇其他物業嘅，淨係得一個物業。而嗰個住客咧就死都唔走，同埋就係話佢嗰個租約嗰時咧係唔知係簽咗啲乜嘢出錯咗，令到佢冇辦法趕佢走嘅。咁所以咧搞到佢無家可歸啊。於是佢就直頭咧就炸爛咗間屋啊，整爛咗間屋啊，拆爛咗間屋啦啊，令到大家冇得。
咁所以就真係即係一啲悲劇、好惡劣嘅事情都可以發生嘅。啲租客咧，呢類啲人咧係中意租樓嘅，好多人係唔中意買樓嘅。佢真係寧願住死一世你間屋，因為坦白講，佢俾嗰幾百磅可以咧擁有你一間屋一世喎，佢覺得好抵嘅喎。咁所以你真係唔好買一間你覺得好滿意、好正、好想住嘅屋而住去放租。咁你個租客咧就會住一世都唔想走噶啦。咁萬一咧你個租客準時交租就好咗，萬一佢忽然間財務狀況又急劇惡化，失業啦、爛賭啦、吸毒啦，咁咧佢就更加唔會走嘅，仲埋咧會破壞到你間屋咧。我同你分享呢啲例子，可以睇下呢啲相，就真係好可怕嘅。呢啲係好極端嘅例子啦，但係唔極端嗰啲咧都有嘅，即係比呢啲輕強幾倍嘅。即係可能係呢啲20-30% 嘅惡劣咧，其實都係常見嘅。好啦，咁最後就講下啦。假如你仲未嚟到英國，你仲係喺例如香港或者其他歐美地方，你想買英國樓點做咧？咁其實都係可以買嘅。英國咧都係容許你咁樣去做嘅。你只需要咧喺你當地嘅律師樓咁咧做一個動作，咁就叫做 Notary Public。Notary Public 咧，其實就係只不過咧，你攞你嘅身份證明文件，你嘅身份證 passport， 然之後咧就去到律師樓嗰度咧，就俾佢律師咧就望一望，做一個認證，然之後咧佢就會咧叫個秘書小姐咧做個 copy。我記得係1式2份咁樣嘅，咁然之後咧佢喺上面咧就吸個印，跟住個律師就簽個大名。咁其實成個過程咧5分鐘唔使做完㗎，咁收你幾千蚊㗎啦。咁所以佢哋真係好好賺嘅。咁但係有咗呢個嘢咧。咁你就可以咧證明俾翻英國嘅律師樓咧去睇翻，咁佢就會咧認可你嘅身份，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去買英國嘅樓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Notary Public 咧係簡單雖然係貴，但係亦都係必須要首先要做嘅動作嚟嘅。冇呢個動作咧，英國嘅律師樓都係唔會睬你嘅因為佢亦都唔合法，唔可以咁樣幫你做，唔係有錢就可以買嘅。咁另外物業嘅選擇咧就係，我就建議啦英國買樓都好多種方法嘅。第一有啲叫拍賣啦 auction 啦，咁有啲咧就係 fixed price 啦，有啲係 guide price 啦，咁亦都有啲係承繼遺產啦，咁有啲咧就係斷供啦 repossession 啦。咁我建議咧第一樣咧就千祈唔好揀拍賣嘅物業auction 嗰啲千祈唔好揀，嗰啲咧好麻煩，同埋好多時咧佢一定係有呢一個 reserved price 嘅，有一個底價喺度嘅，唔到嗰個底價或者唔到某個價咧，你點樣 bid 都，你就算係最高嗰個價，但唔到 reserved price 咧，你都係買唔到嘅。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少少造馬同埋多餘嘅，同埋佢好多時咧佢可以咧默認咗個拍賣行自己咧暗地裏咧揾啲假 bid 落去嘅，bid 到去夠為止。咁萬一你有時有2-3個買家想買咧，就會搶到個價錢咧唔合理咁高嘅。咁同埋好多時係冇得睇樓嘅嗰啲樓，即係我覺得係好無謂。文件亦都好唔齊嘅同埋會有好多啲咧唔知好唔相關嘅文件嘅。因為我哋一般買樓其實只需要一個 home report 咁其實就已經夠㗎啦，已經入邊有埋晒嗰啲按揭嘅建議間屋嘅狀況已經大概都好清楚㗎。咁但係好多時咧有啲拍賣嘅樓咧係冇 home report， 但係有一啲唔相關嘅唔知 legal 乜乜嘅 document 係仲麻煩，一大扎嘢又要睇，又唔知入邊有冇龍溜嘢，即係你變咗有一啲為自己製造一啲陷阱。咁我勸大家千祈唔好掂呢啲咁嘅嘢尤其大家本身即係英文已經唔係好流利嘅，仲要睇咁多法律嘅文件，絕對係無謂，亦都無謂嘥錢俾律師去睇。直頭唔好掂呢啲物業，因為英國大把物業俾你買，咁揀翻一啲 fixed price 最好添你總之一出到個價，即刻就買到噶啦。guide price 咧仲要可能同人爭，好多時佢都會 set 一個 closing day 咧。跟住加啲 price， 譬如係8萬磅，咁closing day 咧就大家有興趣嘅人咧就入 offer， 咁好多時都會搶到高咗㗎，都可能去到高30-40% 都有㗎，睇下個物業究竟質素如何咯。咁另外咧就嗰啲heritage 啦、承繼物業啦嗰啲，我覺得亦都係咧大家可以去優先去睇嘅，因為點解咧？嗰啲係一定賣俾你嘅你肯出價咧，你價到咧，咁佢一定賣嘅，因為佢係先人過咗身，佢一定要賣嘅。如果佢唔賣，佢係冇錢交呢個稅俾政府嘅。因為我相信所以英國好多人咧都冇一個咁多嘅 saving 咧唔會有咁多人有幾萬磅咧去交一個遺產稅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定賣嘅，就唔會話有啲行清嗰啲咧，佢
佢賣唔到佢自己間樓咧，佢又應該話佢買唔到佢想要嗰間樓，佢又賣唔到俾你啊，因為一環連一環噶嘛 chain 就係咁，所以咧 heritage 嗰啲咧係大家可以放心去買，同埋嗰啲係優先，但係嗰啲裝修可能會舊少少，因為咧先人可能喺嗰度住咗20-30年都冇翻新過，啲裝修就好舊嘅啊。咁就最後啦，咁就係sorry 講repossession 啊，斷供啊，斷供嗰啲咧就因為銀行咧就已經揸翻住層樓啦，咁好多時咧銀行就亦都冇乜點樣商量嘅，因為佢唔係好似我哋咩一個單獨嘅業主，好多嘢有得商量，銀行啲嘢冇得商量嘅，同埋就好慢嘅，佢下下大家都話唔到事，佢負責嗰人又要問翻去銀行上司。嗰啲就麻煩啊，除非真係個物業質素好吸引，如果唔係都唔好搞。咁最後啦，就係講翻啦，介紹律師樓啦。咁律師樓咧，咁蘇格蘭啦，講蘇格蘭，英格蘭我就冇喺英格蘭買樓啦。咁蘇格蘭嘅話咧，就盡量咧揀翻啲咧有多啲 branch 嘅比較企業性連鎖性企業嘅律師樓啦。咁而我用開嗰個咧，咁亦都唔介意話俾大家聽咧。咁佢個費用又平。我覺得服務又好喎，咁同埋佢有5間分店嘅，嗱我絕對冇收佣㗎，同埋我都好耐冇接觸佢哋啦。咁嗰間叫 Austin Lafferty，咁我同佢合作咗咁多次，我覺得都服務好好啊，價錢咧亦都係係咪最平我唔知，但係一定唔係最貴啊。咁同埋就總之就係順啦，冇甩漏啦。就非常之好嘅嚇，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就揾 Austin Lafferty 呢一間公司啦嚇，AUSTIN Lafferty，咁大家自己上網揾啦嚇，咁睇下邊間就你腳啦，因為5間分店咁多，咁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喺英國嗰度咧就買到一啲優質嘅物業咧，咁然之後收租就摁腳就做業主啊，做房東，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中意俾個 like 啦，最好就 follow 個 channel 啦嚇，下次再會，拜拜。